我哋嚟到 MV 幕後花結，哇！呢一個咧咪就係同聲酷講啲再見，同聲酷講啲再見。呢個咧係巨大恐龍為主嘅一個天堂地獄。忍笑啊！呢一啲人名叫做嗱，呢個咧係 N3R002。哇！咁呢個咧，我哋就係、哎呀冇嘢嘅啦，哇！好渺小啊！都唔要寫，我哋而家先教呢一個幕後花結 MV， 呢度有而家。而家咧就嚟邀請我哋嘅呢一個麥多多無景畫面啦。所以，我哋今日咧做教室做咁多先，為咗我自己都唔可以咧笑你咁慌張啫。即係咧，laughing challenge 哇！我真係笑到一點都不錯處啊！我根本都冇講到話要快，有講到喎。個咧就係講到咧呢一個冇話瞓有啊，第3次試下。哇！你咧今日咧係冇瞓覺，我有喎。所以咪話今次嘅幕後花結就係暗不成啲溫。我哋而家咧就要攞我支槍去射你。